唔好喊啊！男仔唔喊㗎，唔准喊，男仔唔好喊咁樣。喊係代表你個人好弱，所以男仔唔應該軟弱，所以男仔唔應該喊咧。嗰位家長應該都係覺得，哎呀，真係好唔好意思啊！小朋友鬧情緒啊，搞到有好大嗌尖叫啊！我哋作為家長，教育工作者，我哋去點樣幫呢啲家長去拆解咧 ？Hello， 大家好，我係 Christine， 我係 Connie。This is our parenting podcast。呢個係我哋嘅家長頻道。咁Christina，我最近咧喺呢個商場入邊咧就遇到一個睇到觀察到有個家長，咁佢個小朋友咧男仔嚟嘅，就喺度大喊，就揼地大喊。其實我嗰一刻咧嗰一幕我睇到佢哋咧，我心其實係好即係好沉重。我睇到因為媽咪咧佢就講咗一句嘢，佢就話：誒唔好喊啊！男仔唔喊㗎，唔准喊，男仔唔好喊咁樣。咁其實嗰一刻我好清楚知道，其實嗰位家長應該都係覺得，哎呀，真係好唔好意思啊！小朋友鬧情緒啊，搞到有好大嗌尖叫啊，其實係都幾即係有少少覺得，哎呀，唔好咁大聲啦嚇。咁其實 Christine， 你會覺得呢一種嘅難度，我哋作為家長，教育工作者，我哋去點樣幫呢啲家長去拆解咧？其實呢一句都係好常聽到㗎，係咪啊？即係男仔唔應該喊。咁但係我諗我第一我就會問一個問題，就係點解男仔咧？點解唔係男女咧？即係點解嗰個句子唔係小朋友唔應該喊咧？咁點解就係男仔咧？咁我覺得如果係咁，即係如果諗淨係男仔唔准喊，個意思係咪真係喊係代表你個人好弱？軟弱，所以男仔唔應該軟弱，所以男仔唔應該喊咧。咁其實我哋係俾緊啲信息俾男仔噶嘛，係咪啊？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即係對我嚟講，我覺得呢一個唔係一個正確嘅諗嘅方法咯。因為我覺得第一，情緒呢樣嘢咧，小朋友又好，大人又好咧，其實情緒呢樣嘢係俾到一個指令俾我哋，話咗俾我聽，其實我哋而家係諗緊啲乜嘢，或者經歷緊啲乜嘢，係始終係純粹一個 signal 嘅。咁但係你點樣去表達你呢個情緒咧？咁喊係其中個方法咯，係咪？咁有時係一個好嘅方法，有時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啦。咁但係點解女仔可以，點解男仔唔可以咧？點解會有咁嘅分別咧？我覺得俾個男仔嘅信息，我覺得又唔好嘅。喊就係軟弱，男仔唔可以軟弱。咁女仔喊可以喊，即係女仔軟弱。咁呢個係即係而家係代表緊咩咧？咁呢個我覺得唔係一個正確嘅個諗法咯。咁但係即係講翻你嗰個情景啦，我好明嘅，我都經歷過嘅。我諗第一刻咧，其實啲即係啲家長都係覺得好，即係我試過，我覺得哇好醜啊！係啊，我作為家長好肉酸啊，個個都望，其實可能冇人望嘅，但係咧你個咁，即係你一嗰刻咧就喂全世界望緊我，哎呀我好醜啊！做家長做到咁差嘅，喂唔好喊啦，男仔唔好喊，就擺咗在個小朋友身上。咁我覺得其實即係作為家長，我哋第一我哋要自己控制到自己嘅情緒之餘咧，我覺得要控制到我哋自己嘅思考嘅方法。即係其實呢件事唔關我哋事嘅，即係唔係反映緊我哋啊。Don't make it about us，right？喺嗰刻係點樣幫到個小朋友咧？咁我覺得其實最緊要幫到小朋友咯。咁但係我哋點樣幫小朋友咧？你有冇啲咩秘訣啊？其實我嗰一刻咧，我睇到咧，我就有個諗法，其實佢咁細嘅人仔，佢啲情緒唔會係細嘅，即係可能我哋會諗法，佢咁細個，其實鬧情緒唔會係鬧到咁大嘅。但係其實好多時，點解咁細嘅小朋友就鬧情緒就永遠都好似鬧到好大咁樣拆天咁樣？我覺得其實小朋友佢鬧到咁大，都係有佢嘅原因。學你話齋係身體或者個情況，或者佢自己一個保護嘅方式又好，都係一種表達嘅方式，係一種可能都係一個舒緩嘅方式添。咁但係我覺得我哋譬如喺 Gems 咁樣啦，我哋都會同家長講，其實我哋點樣去幫到佢哋嘅小朋友
將呢種鬧情緒嘅方式啦，縮短佢，盡量幫佢，尤其是細細個啦，即係當然我哋唔係講緊10歲、12歲嗰啲啦，我諗去到另外即係大個少少嘅小朋友，我哋都會有另外拆解嘅方式啦。但係細嘅小朋友，我哋點幫佢哋，即係將佢哋嘅情緒鬧嘅情緒嘅時間，盡量每一次都縮短，係啦。其實呢個已經係一個進度嚟㗎啦，對個小朋友嚟講係嘛。咁我覺得第一咧就係之前我哋有講過情緒字典啦，我覺得一定係要擴闊佢嘅情緒字典。咁但係咧就要多加去鼓勵佢去表達嗰個情緒。咁我哋英文就叫 name the emotion，即係可能同佢講，咦，其實你而家咁當然小朋友佢鬧緊情緒嘅時候，其實你可以都問佢啲 yes no 嘅，即係其實你而家係咪好唔開心？係咪因為頭先當啦呢個情況？係咪因為頭先媽咪同你講咗話，我哋可以食雪糕，但係而家咧就冇得食，因為我哋就去即將就要去食飯啦，已經遲大到啦。咁其實嗰一刻咁可能個小朋友可以岌頭，可以 say no 嘅。咁呢一樣嘢可以家長可以引導佢，即係唔係呢樣嘢咧？係咪真係對媽咪有啲失望？嚇，你係咪失望？因為頭先媽咪應承咗你話今日今日晏晝可以食雪糕，原來晏晝一路去到而家食飯啦，都冇得食嘅咁樣。係啦，咁可能就幫個小朋友去表達，即係或者去揾翻個情況去表達講翻出嚟啦。咁另外一樣嘢，我哋都會係有啲我哋叫做即係 calming strategies，即係一啲嘅可以幫佢舒緩到佢嘅情緒嘅方式。咁有幾個嘅，我哋就有啲叫box breathing 啦。咁我哋就即係好似教字係啦，吸氣畫個正方形嘅，咁就吸氣呼氣，吸氣呼氣，係啦。呢個都可以一個方式咧。咁另外一個呢個我就好即係都鼓勵家長用，因為尤其是啲好細個嘅小朋友，佢哋未必識得用手指公咁樣啦。咁我哋就會即係我哋嘅 turtle 其實都係咁樣兩個拳頭縮埋，咁就好緊咁樣揸實佢。係啦，咁就可以 breathe in breathe out 嘅呢個方法。咁就 breathe in，咁可以好緊。咁但係咧 breathe out 嘅時候就放鬆。咁其實嗰一刻其實個小朋友已經嗰個 tension。佢嗰個緊張嘅程度已經係舒緩咗少少，咁我覺得呢啲去幫佢每一次遇到呢啲咁嘅好大鬧情緒嘅情況下，幫佢慢慢一步一步去實踐佢呢種嘅 calm down，即係可以去舒緩佢嗰個情緒。咁但係當然啦，我哋都成日同家長講 pick your battles，即係你唔係即係每一次都有半個鐘頭俾你同佢個小朋友拆解呢樣嘢，即係可能喂嗰刻真係哇遲到啦、食飯啦、唔得啦咁樣。咁當然咁可能嗰一刻咁你就可能真係要即係抱起佢啊，咁就攬住佢啊，咁或者係一路攬佢一路喊嗰度。我都知道，即係媽咪知道你可能係咪即係一路講一路跑一路行咁樣，即係一路做呢樣嘢，可能都會係咁樣。但係可能如果你有半個鐘頭或者有空檔嘅時間，當然可以幫助你嘅小朋友做呢樣嘢。但係佢先你有5個小朋友啦，咁頭先你有講到即係男女嗰樣嘢。咁當然我哋聽到呢啲句子，即係都會覺得，咦，其實我覺得你頭先講嗰樣嘢係好好。即係我哋思考作為大人，我哋會唔會諗一諗，其實我哋嗰個句子呢啲即係 blanket statement，好 general 嘅 stereotype 係咪？其實係即係啱唔啱嘅咧？係咪？你有5個小朋友，咁又有男又有女，其實你會點樣即係喺屋企入邊去點樣去，即係又唔好話防止自己做呢樣嘢嘅，但係你會點樣去係咧處理咧？我反而唔係覺得分開男或者女點樣去，佢哋點樣去處理佢啲情緒，反而我覺得每一個小朋友，我即係我要做，我哋成日都講話做好似私家偵探，每一個小朋友都好唔同嘅。我有5個，我真係證實睇到呢樣嘢，真係每個都唔同嘅。佢哋點樣去，即係有啲咩令到佢開心，有啲咩令到唔開心。佢發脾氣點樣發幾耐，發喺邊個身上，喺邊啲情景會最經常會發，其實係每個都唔同咯。咁反而我會覺得我哋作為家長，好似私家偵探，可以知道我點樣去幫佢第一。做啲 prevention 啦，即係我知道佢呢啲咁嘅情況咧，佢哋會好緊張。咁我點樣去預先，即係打好底先。咁但係如果真係去到嗰啲位係真係去發脾氣嘅，咁點樣去幫佢平復佢嘅心情咧？我發覺每個小朋友需要嘅嘢都好唔同。咁譬如俾個例子啦，譬如我第2嘅，
佢係好需要有空間嘅，即係佢係嗰啲你行埋去想摸下佢安撫佢，掂都冇掂啊，又會再猛過，又會再更加唔開心嘅。但係你俾10分鐘俾佢 calm down 咗之後咧，佢就翻返嚟好似當冇事嘅，咁佢又識點樣去同你去傾啦。或者我第4個嘅，佢係好幽默嘅，我第4個，所以咧如果你可以令到佢笑咧，佢就會唔記得咗佢嬲嘅。咁所以每一個即係方法都唔同咯。咁我覺得除咗我作為家長點樣去令到佢去明白啦，有個情緒字典啦，點樣去平復自己嘅心情啦，我覺得我可以有啲唔同嘅技巧啦，係咪？咁但係我都要俾唔同嘅工具俾佢。咁每一個小朋友工具都唔同咯。咁譬如我個譬如大仔嘅，佢有時一嬲咧，佢就會好負面嘅去諗一件事嘅。咁就要同佢傾啦。其實咧，你一去到呢啲位咧，你就要唔好負面咁轉落去啦，要正面去諗一件事啦。或者第4一個咧，佢係一發脾氣咧，中意摸，但係啲唔摸好鞋嘅嘢啊。所以我買完嗰啲好多 calm down toys 咧，腍白白嗰啲，完全冇用嘅。即係嗰啲 squishy 咧，完全冇用嘅，佢就要摸啲好鞋嘅嘢，佢先係會平復到落嚟。咁所以真係每一個小朋友需要嘅嘢唔同。咁但係我都有同佢哋講，你唔係隨時都會有某啲工具，所以我哋全部都要試嚇。可能你喺公眾地方用嘅工具，同你出邊第二啲地方又唔同。可能譬如話其實我游水好幫到我。喂，咁你喺大庭廣眾，你唔係即刻可以跳入去水去游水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即係有啲嘢，我覺得我哋試得多啲，用得多啲，發掘自己添啊！有啲咩係幫到自己係好重要啊！咁但係除咗幫小朋友之外，我覺得我哋家長都好重要啊！係咪先？即係嗰一刻，哇，火都嚟啦！我點樣去平復我自己嘅心情咧？即係佢哋咁細嘅小朋友有啲好大嘅感受，好大嘅情緒，我點樣唔俾佢一路滾埋我落去呢個大嘅情緒咧？我覺得呢一個係我哋作為家長我哋嘅責任啦，同埋一個技巧嚟嘅，係唔容易咯。好容易佢一發咧，我就更加嚟啦，火都嚟啦，我跟住咧一齊發，咁其實係冇好處嚇。咁但係呢一個係需要時間，要即係鍛鍊下自己咯。頭先你講咗一句，我都記得，我哋平時都要講，prevention is better than a cure。即係我哋預防個工作，即係我哋預防工作上邊咧，盡量做到足，咁就可能爆嘅情況就唔會咁大。係啊，即係可能有時，可能我哋都知道嘅，例如咩咧？我哋屋企有兩名仔仔啦。通常咧一去到即係見陌生人咧，就唔係咁中意嘅。咁咧亦都即係我哋屋企就會好主張叫人呢樣嘢。咁其實咧都已經慢慢開始做緊呢樣嘢。咁我哋所有人，即係所有大人啊，都會係hello uncle 乜乜乜 ，hello auntie 乜乜乜，我哋會好刻意咁樣俾小朋友睇到，我哋大家都做呢樣嘢。咁其實即係希望就係形成呢個習慣啦。咁俾比較好嘅榜樣佢哋睇到，咁其實佢哋都可以模仿呢樣嘢。咁但係咧有大嗰個咧，有時咧就好即係而家開始大啦。以前細個都好啲嘅，而家開始佢就啲情緒又開始翻嚟啦。即係可能我其實我好唔想講，咁就又開始佢反而佢就唔會係嬲，唔會係即係唔開心冇嘅。佢反而咧係過度興奮。咁最近咧就會可能好大聲咁叫啊，周圍跑啊。咁我覺得好多時咁而家咧，我哋點樣做咧？就係我哋去之前見到新人之前，去見到啲陌生 auntie uncle 之前，我哋就同佢講嗱，今日咧你就會見到ABC auntie 佢有個咁樣嘅仔或者咁樣嘅女，咦佢好中意，有一樣同你彈琴㗎喎，咁就預先係啦，打個底先，打咗個底，咁去到啦。咁佢都可能希望佢有個印象，或者記得呢個 auntie 係邊個，佢個女又同佢一樣嘅彈琴嘅，咁樣就希望幫佢喺情緒方面就打咗個底先，即係做咗個 prevention。因為其實去到嗰個位爆到咧，其實我哋都有時都係覺得唔好周圍跳啦，唔好周圍叫啦，哇尖叫咁係真係都係幾肉酸嘅嚇咁。我好同你嘅講法 ，prevention is better than cure。我叫呢樣嘢叫做，我喺我哋家庭裏邊就叫做 briefing time。即係去做任何一件事啊，或者去任何一個新嘅地方啊，或者你所講見任何一新嘅人咧，
對一個小朋友嚟講，可能係俾咗種壓力俾佢哋，係咪？係緊張，好似你諗下，我哋譬如去 in 嘅，我哋都緊張啦，係咪先？咁你帶咗嗰種緊張嘅心情入去咧，就會好容易俾啲嘢係令到我哋掹震，係咪？我哋大人都係啦，小朋友更加係，佢人生經驗少啲，佢哋見到個嘢係比較少啲啊嘛，所以我就成日都會做 briefing time，所以同你做嘅嘢好相似。喂，我哋去一個 party，我喺個 lift 嗰度。大家過嚟，小朋友過嚟。今日咧，我哋去一啲 birthday party，記得去到要做乜嘢，走之前要做啲乜嘢，你會見到咩人，要做啲咩 set expectation，right？即係我知道你要知道你會見到啲乜嘢，我對你有啲咩可以講有啲咩要求添啊，係咪？咁佢知道入到去，我知道 I know what to expect，我就冇咁驚。反而你唔知道 expect 啲乜嘢咧，你一驚咧，你就可能會發脾氣啦，太興奮啦，會尖叫，即係會有好多唔平時唔會見到嘅嘢咧，就會出晒嚟嘅。因為你係有啲好緊張嘅情緒喺度，但係你唔知點樣 handle，你就會出晒嚟咯。咁所以我覺得 prevention 呢樣嘢，我就做一樣嘢嘅 briefing time，我覺得好重要嘅。咁佢哋先知道我有心理準備啊，有心理準備咧就會係咯，令到唔會有啲。希望少啲啦，少啲爆炸情景發生咯。爆咗就好難收，係咪？係啦。好，咁我哋今日都傾咗好多嘢啦。Connie 有啲咩 tips 俾我哋啲家長咧？今日咁我就做個總結啦。其實我哋就記得情緒字典啦，幫小朋友去擴闊佢呢個嘅詞語嘅用字啦，即係可以俾佢豐富地去表達佢嘅感受。咁同埋家長可以都幫小朋友教佢哋或者發掘一啲佢哋可以係舒緩佢情緒嘅一啲嘅方式，咁我覺得呢個可以幫助到我哋嘅小小嘅朋友，幫佢哋去管理佢哋嘅大嘅情緒。好，希望幫到大家啦，拜拜。拜拜。